大家好啦，又係我阿玲啊。今晚又同屋企人食好啲。好啦，今晚嚟到呢個大埔嘅8號花園，呢間餐廳叫做因為我好耐冇嚟，我睇翻，佢個名叫8號餐廳，因為好耐冇嚟，我唔記得咗佢個名。咁我今日呢就叫咗呢個芝士雜菌焗長空粉，配呢個餐飲係呢個凍華田，跟住我愛多咗個，另外叫一個呢個椰汁奶凍。咁屋企人呢，我媽就嗌咗呢個白汁海鮮燴飯，配呢個餐湯，仲有餐包同埋一杯嘢飲菜蜜。呢個呢就嗌咗肉醬意粉啦，呢個豬排意粉啦，同埋嗌咗一杯凍華田同凍菜蜜咯。係啊，咁係啦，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